今日 Nora 嚟到中山去食我身後呢個黃鱔飯啊！咁個老細咧就話喺佢對面咧有個105萬就可以買到嘅旗杆別墅喎。洋房價錢買別墅係咪真係咁筍先？咁我哋首先咧就睇下佢樓下嘅一個商業嚇。咁啊樓下啲商業咧都開到七七八八噶啦。咁你足不出戶咧就可以滿足到日常嘅消費。咁我哋走上去睇下別墅先。哇！咁我依家嚟到咧，我哋別墅樓下嘅一個江景啊，一河兩岸嘅一個情侶路。咁啊可以俾大家睇到我哋身後嘅呢個江景，非常之舒服嚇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交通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5分鐘咧就可以上到高速噶啦。咁啊25分鐘咧翻到港北關口，35分鐘咧就翻到港珠澳大橋下，都非常之方便。無論你搭車啦，或者係搭巴士，都非常之 OK 嘅。咁別墅咧就係我身後呢個別墅啦。咁我哋嗱嗱聲上去睇樓先啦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我哋人民間啦。咁我哋呢個別墅咧一共有4層高嘅。睇翻我哋1樓嘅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到停車入戶噶，可以泊到2部車都冇問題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花園，一共有30個平方㗎，係屬於一個全贈送嘅面積，種下花草啦，養下金魚啦都冇問題噶。接下來咧睇翻我哋1樓嘅一個位置，1樓呢一邊咧係我哋做咗一個會客廳嘅。咁呢邊咧你可以做翻餐吧啦，或者書吧啦，同3、5好友睇下書、飲下嘢都冇問題嘅。接下來我哋上去睇下依家我哋上到2樓啦。入到嚟呢一邊咧，可以睇翻喺我哋左手邊咧，客廁嚟嘅，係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 U 字形嘅一個廚房。咁2樓呢度咧，我哋做咗一個餐台位嘅，咁啊可以容納4到5個人、7到8個人食飯都冇問題。接下來行翻我哋最中意嘅一 part。哇，好大嘅一個露台啊！但係今日風好大，但係所以吹得好舒服。睇翻呢個位置啦，哇！你做咗一個游泳池都冇問題啦，而且養下金魚啊，或者 BBQ 啊，4、5好友喺呢度食下飯啊，飲下咖啡啊，睇翻我哋江景都非常之舒服啊！生活不過如此啫嘛。咁上到嚟3樓啦，3樓嘅一個設計咧就係2間套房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細細的。首先我哋睇翻呢一邊啦，望住江景嘅一個套房啦。其實咧呢個戶型咧，我最中意嘅一點就係咩？佢就好多露台，可以做到南北通風啦，隨時都係好舒服嘅一個狀態啦。睇翻我哋呢一邊啦，就係另外一間套房啦。嗱，呢間套房咧，佢都係包埋有露台噶。接下來咧，我哋上去4樓，4樓嚟啦。4樓就係一個重頭戲啦。4樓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主人套間。你有冇見過主人套間係做咗南北對流雙露台嘅咧？咁呢個別墅咧就做咗一個雙露台俾你啦。而且咧，我哋一個露台係望住我哋非常之舒服嘅一個江景啦。咁啊，有時放工啦，坐喺呢度啦，望下江景啦，氹下嗰個思緒啦，放鬆下 relax 啦。咁呢個位置係最啱你噶啦。睇翻嗰一邊嘅景觀咧，就係望住我哋嘅一個別墅啦。咁啊，別墅景觀其實都好靚噶，尤其係依家個陽光啦，同埋個天空啦，都非常之靚吓。OK， 鏡頭過嚟呢一邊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套廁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呢個別墅喎，總價105萬就可以買到嘅一個別墅啦，快啲 call 我帶你睇樓啦，拜拜。